Hello 啊，黃太，咁啊，係。係啦，咁我見咧係醫務社工咧去轉介你過嚟嘅喎，係啊，咁啊有咩幫到你啊？哦，冇啊，主要咧就係我見係，到我奶奶咧近排嗯，嗰個精神咧越嚟越嚴重啊，佢咧就真係有時成日都個人記憶好差啦，成日唔記得晒啲嘢啊咁樣，咁所以就諗住哦，過嚟可以揾個日托啊咁樣之類咯。哦，你想揾日托服務啊嘛？係啊係啊。啊，咁啊都想了解問多少少啦，點解你會想有一啲日托嘅服務俾奶奶嘅？因為咧就係、你都知啦，佢其實嗯，佢個情況咧就變壞咗啦，同埋咧嗯，佢都諗住，即係我都要翻緊工啊，所以係咧其實係，都需要而家都要有好多個人去照應佢而家更加嚴重嘅問題啦，所以就想你可以揾到哦。個日托幫下奶奶咯。哦，咦咁啊，即係阿奶奶係最主要係你係佢嘅照顧者㗎咯喎，係咪啊？係啊，因嗯為以嗯嗯，前我先生咧，佢就係揸巴士嘅，係咁咧佢又係係，退咗休，而家有時都喺度啦。咁但係咧，正常我去翻工之前咧，其實都係嗯要可能花啲時間照顧下奶奶。咁但係咧，嗯，因為佢而家嚴重咗啦，咁咧係，就可能需要花更多時間去幫手啊。嗯，但係冇計啦，我先生佢又懶，退咗休之後都唔肯幫手咯。哦，即係你先生就比較，我形容為有少少大男人性格啦，可唔可以咁樣形容啊？講得可能冇咁好聽，就係即係好多嘢都係你先生係退休之後咩都唔理，咩都唔做，咁其實都照舊將個責任交翻俾你，係咪咁啊？係咯，因為主嗯。要都係佢又覺得本身你都本身翻完工嘅話唔得嘅話，你嗯，咪辭咗職過嚟啦，繼續去照顧奶奶咯。咁但係哦，都冇計啦，咁而家都想翻工。如果冇嘅話，揾唔到日托咧，我可能都要少啲翻啲工，要等照顧奶奶啊。哦，咁即係如果你自從你先生退休之後，咁你喺屋企上面嘅分工有冇話啲咩特別嘅明顯變化㗎嘛？有啊，原本我諗住叫佢嗯，多啲照顧下奶奶咯，咁但係嗯嗯即係次叫完佢咧，佢都嗯，好似完全咩都冇做咁樣翻到嚟，佢都係阿奶奶又諗發蚊疹啊，又話冇人幫佢斟茶啊咁樣，然之後佢又怪翻我轉頭，哦。咁但我放完工啦嘛。係，真係都聽得出你放工，應該你份工都幾辛苦下喎，係咪啊？你放咗工之後，所以你放咗工都好攰，所以想係啊。休息下㗎嘛。係咯，因為我嗯，原本係翻超市嗰度收銀噶嘛，咁其係實係係，都係原本阿先生有時唔喺度，我都有時嗯嗯。煮下飯啊嗰啲嘢幫下手，因為早放啊嘛，咁但係先生可能揸巴士要耐啲，咁咪有時唉，要做埋家庭主婦嘅責任咯。哦，即係你本身一開始其實已經係身兼兩職㗎咯，係咪啊？即係已經有係啊。翻工，又照顧奶奶，咁而家奶奶情況嚴重咗啦，嗯咁但係又可能喺醫院又話冇太大幫助，咁所以你轉嗯。介咗過嚟啦，咁樣，係咯。咁有冇話可能一開始照顧你奶奶係邊一個嘅決定咁樣啊？原本就係嗯，佢話睇下可唔可以幫下手咯，即係話互相係，睇下可唔可以幫下咯。咁但係後尾佢又嗯，覺得，誒呢啲你平時都做開，又幫手做啦。佢又話：哦呢啲我男人翻工嘅咋，你女人就做嘢啦咁樣去。但係其實佢都唔支持我繼續翻工嘅，佢寧願話你不如辭咗份工啦，去繼續做係。咁樣咯。哦，咁但係就可能份工都唔係一時三刻可以辭到職，定係係啊，咁嗯未必有得嗯咁樣噶嘛，咁咪唯一就係同阿老細講下，翻少啲咁咪多啲時間照佢咯。如果揾唔到一托嘅話，都哦，咁有冇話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同你先生嘅關係啊？係疏遠啦，係好親密啦，定係其實可能其實你哋平時相處模式都係咁樣㗎？佢平時都係咁樣嘅咋，即係佢都係覺得嗯嗯。啲家頭細務要你去做啊咁樣咯。哦，即係可能你平時喺屋企就係、哦，你先生都係最主要將家庭嘅家頭細務就交俾你啦，咁樣佢就淨係出去揾錢嘅啫。咁啊，就算退咗休個身份都唔會變嘅咁樣。
係啊，佢都嗯係嗯照係咁咯，即係可能佢而家退咗休啦，咁咪都係照翻嚟等我翻嚟嘅煮飯咯，或者可能等啲嗯。阿仔啊女啊咁樣去幫手咯，咁樣咯。哦，咁啊，咁呢段時間，哦，你有小朋友嘅話，你會唔會同小朋友傾下呢個問題啊？其實都想啊，咁嗯嗯但係，嗯唉，佢哋又覺得我平時做開咯。哦，哇，咁啊，咁如果係嘅話，咁問多少少啊，你會覺得你係一個人去照顧緊一頭家，定係你會覺得係哦，其實都係有一班，即係可能你屋企嘅家庭成員，你嘅仔嗯。女都會幫手照顧緊成個屋企咁樣啊？係咯，都想佢哋多啲照顧下，因為佢哋以嗯前阿先生佢又翻緊工啫，咁但係嗯嗯佢而家得閒，我想佢可以承擔多啲去幫手去接管下呢個家庭嘅職務咯。即係除咗可能喺過嚟日托啦，想做一啲嗯，睇下會唔會睇下有啲日托服務之餘，其實你都係想你先生再做幫手做多少少咁樣係咯係咯，去照顧翻嗯，奶奶啦，即係佢媽媽咁樣係啊，冇啊。錯啊，咁有冇話可能好多時候你需要幫手，或者你覺得你而家又要翻工啦，又要去做嘢，覺得好忙嘅時候，有冇話你會揾邊個去幫手咁樣㗎？嗯，主要阿先生咯，其實佢都係嗯，有時阿奶奶都係見忙啊，成日都唔記得咗或者認唔係，到咁樣，咁佢而家多咗時間喺屋企，都係想佢可以多啲做到，或者係可以幫我去睇嗯，住阿奶奶啫。哦，即係其實最主要會唔會話可以覺得係奶奶係你嘅即係最想去處理嘅問題咧？即係可能而家奶奶個狀況係嚴重咗咁樣，所以如果奶奶可能得到一啲佢去出去日托過嚟日托服務啦，令佢壓力減輕咗嘅時候，就幫到你可以出去揾錢咁樣啊？即係咯，係出去工作。都想可以咁樣咯，係啊，哦，咁啊，咁但我聽你嘅問題有冇話啊？因為我見你其實你都好叻，你又要 keep 住翻工，係啊，又要做家務，又嗯要照顧奶奶，其實身兼咁多職都唔係咁容易咁樣。咁而家你先生仲要係得閒嘅添咁，嗯咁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令你先生可以過埋嚟一齊傾傾？今日你先係咯。生得唔得閒啊？其實得閒㗎，佢又覺得嗯嗯。你揾㗎啦，咁不如你去完啦，去完同我講翻咁就 OK 㗎啦。係啊，咁樣哦，咯。哇！咁你都好犀利喎，你仲要做埋呢一部分，就係連你都要去埋幫手聯絡咁樣。係啊，哦，咁啊，咁但係咧，而家我都可以照幫你申請日託服務嘅咁樣，咁我哋暫時機構都仲有位嘅。嗯，咁但我聽到你嘅困難，不如我哋下節我約多你見多一次啊，咁樣睇下。好啊，咁就想，但係今次咧，我想你帶埋你先生過嚟嘅。嗯，咁跟住之後就再帶埋，如果你仔仔女女得閒嘅話咧，都帶埋佢哋過嚟啦，咁樣嗯，咁一齊傾下啦，咁樣咁希望即係除咗奶奶嘅問題可以得到舒緩咁樣，等你都有啲喘息嘅空間之餘，係咯係咯，咁都可以俾到你，即係可能都令你屋企嘅狀況得到改善咁樣咯。嗯，好啊好啊，我下次要同佢講咯，其實佢都得閒，都過到嚟嘅，係啦，OK，嗯咁啊，今次傾住咁多先，時間嗯，關係，好，好啦 thank you，好啦，唔唔該你，該晒，拜嗯。拜。